通知廚房。Yo， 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歡迎嚟到通知廚房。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喺屋企好容易咁用一個易結鑊嚟做腸粉。我呢種做法可以適用於港式嘅豬腸粉、蝦米腸，甚至啲酒樓點心嘅叉燒腸都得㗎。首先，我哋用中火將易結鑊預熱5分鐘。喺易結鑊入邊，我哋加入清水。咁當啲水一有煙一滾嘅時候，我哋就知隻鑊夠熱啦。將熒光幕指定份量嘅粉放入去一個器皿入邊先，然後加埋啲油落去一齊攪一攪。之後將指定份量嘅水分開3次加入去啲粉漿度，千祈唔好一次過加，如果唔係就會起粒噶啦。加入1/3嘅水，將佢攪到一個順滑無粒嘅粉漿先，然後先再加埋其他嘅水分落去，將佢攪勻佢。如果你咁樣做都有粒粒嘅話，咁你就要過篩一次。點解啲油要加先，唔同啲水一齊攪咁麻煩啊？咁我哋重溫一下當年我跟 Billy 師傅學嘅時候，佢嘅解釋啊。因為啲油咧要入落去啲粉嘅，如果水還水油還油嘅咧，個腸粉就唔滑嘅。而家咧點樣入落去，即係猜到佢入晒嗰啲油咧，個粉漿裏邊咧，等佢咧唔溝啊，即係水溝油溝唔埋噶嘛。咁而家你猜入去粉嗰度嘅話咧，就溝得勻。Billy 師傅佢係一個非常之資深嘅點心師傅嚟㗎，你唔信我通少講，都要信下佢講。粉漿攪勻咗之後，依家就要準備我通少嘅獨家秘密武器，就係牛油紙2張。呢2張嘅牛油紙嘅大細要大過你用嘅平底鑊，然後喺呢2張嘅牛油紙上面，我哋掃上薄薄嘅一層油，盡量掃就得㗎啦，唔需要咁執着嘅，輕輕地薄薄地，就算有啲地方有啲地方冇都得嘅。總之薄薄地一層油就得㗎啦，唔好太多。至於佢有啲咩用呢？我等陣間會再解釋你知。易結鑊入邊嘅水已經出咗白煙，即係話佢夠熱啦，我哋可以倒咗入邊嘅水。然後我哋喺隻鑊入邊加入大概1茶匙嘅油，再用廚房紙將啲油捽勻成隻鑊。呢個時候我哋開中火，將攪勻好嘅1大殼嘅粉漿倒入去鑊入邊先。大家嘅爐頭嘅熱力未必一樣，倒咗落去發覺佢一啲薄膜都起唔到嘅話，好似而家咁樣，即係代表你個鑊同埋個爐頭嘅熱力唔夠，咁你就要調節一下，將佢較大啲個熱力。將啲粉漿倒翻出嚟先，我哋預熱翻好個鑊再嚟過。我哋依家就做多一次，隻鑊預熱好之後，搽完油，我哋就將1大殼嘅粉漿倒落去。即使呢個時候倒多啲都唔怕嘅。粉漿倒落去之後，等咗一陣，佢就會形成薄膜，好似而家咁樣。然後我哋將入邊多餘嘅粉漿倒翻出嚟。咁樣做，我哋就做到傳說中最薄嘅腸粉皮啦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將頭先搽咗油嘅牛油紙，有油嗰一邊鋪上喺腸粉皮上邊，再冚蓋，然之後大概煮佢分半鐘。1分零鐘嘅時候應該煮好個腸粉噶啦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可以用一塊砧板冚上去個易結鑊上邊，然之後將隻易結鑊倒扣。咁腸粉就會由易結鑊跌咗落去呢一個砧板上邊啦。所以點解一開頭要放牛油紙呢？第一，因為我哋嘅牛油紙有油，佢會保護啲腸粉唔會因為煎嘅時候表面太乾而整裂我哋啲腸粉嘅。第二就係容易拎出嚟，因為腸粉煮好咗之後，需要拎佢出嚟攤凍大概1分鐘先可以開始捲，否則佢太熱去捲佢嘅話，佢就會好容易爛。腸粉攤凍咗1分零鐘之後，佢就會開始變得硬少少，唔會咁容易一攞起手就爛噶啦。呢個時候就可以將佢捲起，就會變成港式嘅豬腸粉。另外，因為牛油紙上面搽咗油，所以你即使話我去飲個茶，捽埋個髮先翻嚟捲呢個腸粉，佢一樣咁靚仔，唔會乾晒裂晒捲唔到噶。一開頭我叫你預備2張嘅牛油紙，所以你可以不斷交替嚟用，直到用到張牛油紙爛為止。每次用完1次之後，都要搽翻層薄薄嘅油上去就得噶啦。至於蝦米腸嘅做法，其實都好相似。我哋喺鑊入邊先加入1茶匙嘅油，又用翻廚房紙
將啲油抹勻成隻鑊，然後我哋加入浸泡咗嘅蝦米，平均咁樣放喺鑊入邊，然後再平均撒上蔥粒，之後我哋先加埋攪勻咗嘅粉漿落去，同頭先一樣，啷過一次佢成為一張白色嘅薄膜，我哋就將鑊入邊嘅粉漿倒走佢，然後就鋪上搽咗油嘅牛油紙，冚蓋煮佢大概2至3分鐘。跟住你都知應該點做㗎啦，打開蓋之後又冚翻個砧板上去，將易潔鑊倒扣上砧板度，然後蝦米腸就會跌落砧板上邊，一樣要等2、3分鐘攤凍佢，然後我哋就可以捲起佢，咁就會成為蝦米腸㗎啦。用翻同樣嘅做法，你可以愛嚟做酒樓點心嘅叉燒腸或者蝦腸都得㗎，一樣係咁做，一樣係咁包。總之你用我通少呢個獨門秘訣牛油紙去做咩腸粉都可以，包你啲腸粉又靚又薄又滑，永冇甩拖。做港式嘅豬腸粉，我哋要將啲長嘅腸粉剪成細細條、細細塊，之後就喺腸粉上面加入大量嘅醬料，包括有海鮮醬、甜醬、麻醬。然後我哋就要狠狠咁樣撒上大量嘅芝麻，咁樣先好食㗎。混醬腸粉絕對係我童年最中意食嘅小食之一。細個嘅時候隨街都買到，一啲都唔識得珍惜。移咗民之後，先開始成日掛住佢。至於蝦米腸，一樣要剪到細細塊，然後我哋喺鑊入邊加入1茶匙嘅油，用中大火，將佢煎到兩面金黃香脆。蝦米腸煎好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點甜醬或者海鮮醬嚟食。以後你想整腸粉，只要用我通少獨家易潔鑊加牛油紙嘅做法，隨時想食隨時都可以整到㗎。最後嘥多你30秒提提你，食材嘅份量已經寫咗出嚟啦，睇唔切嘅話就喺上述嘅網址重溫。要知道我啲食材用咩牌子嘅話，就睇睇呢個短片嘅info。睇晒成條片都仲有嘢唔明嘅話，歡迎你嚟到我 Facebook 嘅專頁或者 YouTube 呢度留言俾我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短片，希望你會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，仲要訂閱我嘅頻道支持下我。訂閱完之後記得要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咁樣你先會收到我最新嘅通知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